嗱，各位街坊，呢啲咁嘅天氣係最乞人憎嘅，特別喺假期遇到咁嘅落雨天，哇！咩行街睇戲食飯，乜都冇晒啦。但係今日帶你哋睇嘅呢一個樓盤，佢樓下就有個咁大嘅商場。你喺樓上行路，通過地下停車場嚟到呢度，遮都唔使帶，無論翻風又好，落雨都好，都唔會影響你行街睇戲食飯嘅心情。走，而家即刻上網望個單位先。嚟就係呢度105平嘅3房單位啊！所見即所得，精裝交付啊！可以見到入門口嘅右手邊就係一個廚房啦。廚房嘅抽油煙機啊、煤氣爐啊、同埋消毒碗櫃啊，都係冚唪唥都係送俾你嘅。咁呢度仲有個雪櫃位，都係預留埋俾你嘅。咁我哋廚房連接翻去，仲有個生活嘅露台。生活露台咧，嗱呢個擺熱水器，呢度擺洗衣機啦。咁我哋而家睇翻個客廳先。嗱咁餐客廳咧就有睇法嘅。餐廳呢邊咧，大概4到6人嘅餐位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客廳開間咧係4米闊嘅。咁我哋客廳咧連接一個露台，可以見到啦。其實露台咧出邊個園林景已經係做晒噶啦，同埋見得到已經入住晒人噶啦。嚟咁我哋嚟睇翻個休息區。休息區嘅呢邊咧係間客房，咁對面咧就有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呢個位置可以做書房、電競房，任你想象啦。最後尾睇翻呢度啦，主人房擺張2米嘅大床喺呢個位置，完全足夠嘅，而且主人房做埋個到頂嘅衣櫃俾翻你添啊。咁主人房呢度就係主人房嘅套廁啦，所見即所得啊，全部都係有埋嘅。咁呢一套屋苑首期18個你就可以上車啦，月供都係講緊4000零蚊嘅啫。而且呢一度翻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啊，20分鐘就到啦。樓下仲有個咁大嘅商場添。有興趣嘅朋友仔，評論區留言攞資料啦。